唔少相片放大嘅 AI 軟件咧，都需要用一啲叫收費嘅。最大嘅問題係咩咧？好多時呢一種收費咧，分分鐘咧仲要斷月去收嘅。咁啊，Adobe 嘅 Photoshop 咧有少少仁慈啦嚇，就可以每個月咧，如果你買佢特定嘅計劃咧，叫做俾翻一個限額我哋去玩嘅。今日最緊要同大家示範嘅就係話，透過一個本地安裝嘅軟件，從而完全唔使錢啦。你有幾多張相放就得，而最重要係咩啊？做到1億像素。Hello， 大家好，我係 Gary， 歡迎嚟到 Gary Photo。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啦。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等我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嘅。今日要同大家講嘅就係透過一啲開放源代碼嘅軟件啊，幫我哋一啲叫普通嘅相片，唔淨止 AI 嘅圖片啊，普通影完相嘅相片放大到1億像素，咁係咪真係咁犀利呢？今日同大家詳細示範呢個做嘅方法，同埋究竟個功力係咪真係去到咁勁嘅？一眾有跟我 AI 點繪圖嘅朋友咧，應該都會好熟呢一個界面啦。呢個界面咧就係 Comfy UI 嚟嘅。今集係需要大家應用翻 Comfy UI， 點樣安裝 Comfy UI、Comfy UI Manager， 所有嘅資訊咧喺描述嗰度咧會有一條影片同大家講點樣做嘅。最大嘅特點咧就係用呢一個 workflow。其實咧之前咧都有教過咧。係用一個叫 Seed3R2 嘅軟件咧，你要幫我哋做一啲叫圖片放大，但係好可惜咧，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當其時咧係需要太大量嘅 VRAM 啦。咁但係而家今日嘅介紹呢個精簡版啊，或者叫做慳 VM 版啊，可以咁講咧，佢就唔需要大家做得咁辛苦嘅，同埋仲有就話咧，佢有更加多嘅功力嘅。打開咗描述裏邊嘅呢個 workflow 之後，你會見到咧，好似而家咁嘅界面嘅，咁啊未必出現到有個好似叫做大潭水壩呢一個咁嘅相片啊。咁運作嘅時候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只需要我哋將我哋需要嘅圖片放喺呢一格，咁基本上咧就完成咗50%噶啦。第二個咧我哋需要理解嘅咧就係呢個。就叫 First Upscale 2.0至8.0，其實呢個放大軟件係有一個限制嘅，就係話最終嗰個圖片嘅尺寸咧係唔可以超過1.7億嘅像素。大概即係咩意思咧？就即係話咧，一個係萬零乘萬零左右，咁就已經封咗頂啊！但係好無奈咧，我哋啲相片放大嘅時候，一定係長闊比例係一同咁樣去放大噶嘛。你唔可以話，譬如話呢個高度係3600幾嘅，你將個高度乘大啲，跟住將個闊度唔好乘咁大，咁張相就會完全扭曲晒，唔啱噶嘛。咁所以咧，佢一定係一個係數一齊叫乘大佢。變咗呢一張大概係5472乘3648嘅嘢咧，你做到最大咧，應該都係2倍或者係3倍左右嘅啫。如果你一去到超過咗3咧，去到4咧，有機會佢放大係會出問題。嗱，呢度咧仲有個少少嘅叫提示俾大家嘅，呢個 upscale 嗰個數值咧係一個。叫做有點數位嘅，即係話其實你就算做3.3、3.4咧，只要最終嗰個答案唔係太大啊，都頂得住啊。咁啊計算嘅方式咧就好似而家熒光幕所見嗰個啦，就係將你原有嘅相片嘅尺寸啦，即係幾多 pixel 乘幾多 pixel 啊，再乘以而家呢個叫 upscale 嘅 square 啊，咁基本上咧就可以得出個答案最後係咪超過咗叫1.7億像素啊？其他嘅嘢可以話係完全唔需要調校嘅，咁只係有一樣嘢咧，我哋需要同大家講翻就話呢一度咧嗰個叫 Seed3R2 咧，其實佢而家出咗2組嘅版本嘅。你一撳咗呢個位置之後咧，你會見到咧，除咗平時我哋之前介紹嘅呢個叫Seed3R2 有一個叫 IMA 7.幾 B 呢個之外啊，佢仲有一個叫 Sharp 嘅。嗱，如果大家細心啲留意咧，除咗有呢個7B 之外咧，其實仲有3B 嘅一啲數學模型嘅。如果大家係直接啲咁講啦，唔需要精度好高嘅話咧，例如啊，可能一啲卡通片嗰啲咧，你可以試翻呢啲再細啲嘅都得嘅，即係譬如話呢個 3BQ4 或者 3B 嘅 Q8 呢兩個版本咧。其實都會相對咧可以叫精度唔係好高，亦都係慳啲 VRAM。不過咧喺呢度咧可以同大家好肯定咁講啦，你只要有12G 嘅 VRAM 咧，啲 Q4 嘅版本啊，就算7B 嘅呢啲咧都可以做到。嗱，呢兩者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如果我係純粹係做放大嘅話咧，我哋就要行翻呢個7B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係想某啲圖片做翻啲放大嘅時候，又有再 sharp 咧，咁你咧可以考慮下試呢個叫7B 嘅 sharp 嘅。總之無論點，呢度所有嘅數學模型。完全係免費俾大家去下載去玩嘅，咁所以基本上
你肯定咗呢個叫 first upscale 嘅數值係符合到我哋要求啊1.7億像素啦嚇，咁我可以撳一下 run 咁就得噶啦。喺呢度咧，我做咗好多種唔同嘅相片嘅放大效果嘅，咁啊先同大家大概打個底就話，有啲相片做出嚟咧個效果非常之正嘅，咁但係咧有啲人唔係幾理想嘅。逢係人物嘅放大咧，我覺得非常之優秀嘅，咁但係咧一去到某啲雀鳥啊，尤其是雀鳥嘅羽毛啊嗰啲咧，係非常之遜色嘅。嗱，呢一張其實係由 AI 去繪畫出嚟嘅我嘅相嚟嘅，咁係透過 AI 啦，根據咗我自己個人樣啦，學埋 Laura 之後咧，就叫佢幫我畫翻一個長髮嘅男士啦，着緊 Gucci 嘅衫啦，唔肯定有冇啊？咁但係你見到而家個像素計咗出嚟咧，係大概係11520乘11520嘅。而家我將頭先嗰張相片啊，由8%就叫做縮細到30%。嗱，大家如果睇見嘅話，係一個都幾嚇人嘅地方嘅。佢所有嘅皮膚，令我啲鬚根咧都有埋嘅。呢個係比較厲害嘅功力嚟㗎。咁啊，至於如果我去到50%咧，我覺得咧呢個仍然都係可接受範圍，因為咧我頭髮絲啦、眼眉毛啊呢啲咁嘅細緻位咧，都仍然係畫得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咧，嗱呢度有少少但係啦。雖然我哋話佢可以去到即係咁大下，成1億像素咁滯啊，超過1億都得啦。咁但係如果我去到100%嘅時候咧，有啲位咧其實都係鬆咗嘅。譬如話隻眼嘅眼一毛呢啲位置咧都係鬆咗嘅，皮膚都相對 OK 嘅。毛嘅即係呢啲咁嘅頭髮啦嚇，就相對已經差咗啦，同埋亦都會見到一啲唔尋常嘅，可能呢啲叫色塊嘅嘢會出現咗嘅。咁喺呢一張相裏邊咧，咁巧咧就冇乜話太明顯嘅，咁甚至咧佢都可以模擬咗少少呢啲叫眼球裏邊嘅微絲血管嘅，但係細心啲睇咧都知道啦，係有啲唔尋常嘅。呢一個係唔應該係人類嘅微絲血管嗰個感覺嚟嘅。嗱，如果睇翻啲布料嘅話咧，你會發覺咧係會顯得咧好似我呢個鏡頭咧係鬆咗咁嘅啫。其實可以咁講，以一個 AI 放大嘅相片啊，做到而家你見到嘅呢一堆功力咧，已經係非常之唔錯噶啦。嗱，呢度第二張咧，亦都係 AI 繪畫出嚟嘅圖片嚟嘅。呢個咧我就將一個係1024乘1024咧，直接放大咗8倍，所以變咗係8192乘8192。其實可以再放大啲嘅。咁啊呢一張咧，如果我去到100%嘅時候咧，佢係黐線到零呢啲咁嘅細嘅毛咧都會出嚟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佢嗰個數值啊唔過1萬點乘1萬點咧，好多嘅即係有啲誇張嘅呢啲咁嘅數據咧，佢都會填到落去嘅。不過有少少唔尋常嘅，係咪呢啲被下低嘅毛要有少少黑色咗咧？咁我都相信，如果係真係一個靚女咧，呢啲黑色嘅細毛仔咧，機會就好低嘅。但係佢呢度就叫加咗。咁整體上嚟講咧，我都會覺得佢做嘅皮膚啊各樣嘢咧都幾相信得到嘅。咁甚至下巴咧呢度其實如果真係美女咧，就未必有咁多毛嘅。但係都相對咧嗰個效果都唔錯嘅。甚至呢度咧，你都感覺到佢都有少少嘅即係好細嘅叫皮膚嘅毛啊喺埋度啊，係幾誇張嘅。咁當然唔使講啦，靈魂之窗嘅眼咧，喺眼一毛啊畫得好好嘅，都相對都嗱。但係如果細心啲睇咧，你會見到瞳孔咧係出現咗唔尋常嘅唔圓形嘅。呢一個咧係好多 AI 放大嘅時候咧，呢一個位咧仍然都會出現咗呢個好唔尋常嘅形狀啊，甚至眼尾啊呢啲咁嘅位置咧都有啲怪怪地嘅。咁啊呢一個咧好彩就係佢叫 outflow 咗少少啦，咁所以就唔係太明顯嘅。呢一張咧係我之前去一個表演嘅時候影嘅一個大戲嘅造型嘅。其實呢張相咧真正去影嘅時候咧係有少少用慢快門嚟拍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呢啲位置都係有啲叫做模糊咗啦。而最緊要就話，如果我哋俾佢原本張相咧係有一定嘅模糊度咧，佢係放大嘅時候咧，仍然都會有呢一啲嘅少少嘅模糊嘅出現嘅，成個樣係好似即係冇咁銳利嘅。咁但係咧真嘅相咧，隻眼珠嘅位置咧，仍然都相對會比較圓啲嘅。咁啊，另外衫嗰度咧有啲位咧都會做得唔錯嘅，你會見到佢放大咗。雖然你感覺到佢係有少少動態嘅喐動啊，但係呢啲嘅細緻咧都會相對做得唔錯嘅。呢張相就係我講嘅雀鳥嘅羽毛咧係出現咗問題嘅。驟眼睇落去呢張相咧，都已經係有少少啲羽毛嘅細緻咧係唔見咗嘅。如果當我放大嘅時候咧，
去到100%啊，因為呢一個已經去到13,000乘12,000噶啦，佢係更加鬆咗啦，同埋仲有就係羽毛嘅細緻位咧係冇晒嘅。咁如果我話去翻50%度咧，仍然咧羽毛嘅細緻咧係並冇加落去嘅，甚至咧出現咗啲好奇怪嘅呢啲咁嘅雜訊嘅。呢個嘅情況咧係完全由於我原本張相係通過咗普通嘅電腦放大咗之後啦嚇，再經過佢 AI 咧，個 AI 冇辦法填翻啲真正嘅羽毛落去。簡單直接講嘅就話呢個 AI 學呢啲叫羽毛嘅嘢咧，學得好順適嘅嗱。但係如果大家睇翻樹枝嘅呢個紋咧，你會見到咧，佢相對咧都有多啲信息嘅，甚至我放到100%咧，佢啲樹枝咧都還可以嘅。咁呢個係另外一隻 Hummingbird 啦，同樣啦。佢羽毛畫出嚟嘅嗰個情況咧，完全係好似啲雜訊咁加咗落去嘅，唔尋常嘅，放大得唔理想嘅。呢個就係顯示到就係我呢個數學模型根本就冇學到呢啲叫做雀仔嘅數據係點啦。嗱，另外呢張嘅雀仔相咧，木嘅紋路咧，我放到100%咧，都相對 OK 嘅，甚至呢啲嘅碎木嘅感覺咧都喺度。但係隻雀仔嘅羽毛咧，就完全好似係人手畫出嚟，甚至你會見到好得意嘅，佢呢啲字咧，佢都放大得幾清楚嘅，甚至羅斯都係啊，係唯一雀仔嘅羽毛咧，佢係冇學到啊。嗱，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張係嗰叫魚鷹嘅相嚟嘅，咁啊見到啦，魚鷹個爪咧係完全唔尋常嘅繪圖啦。樹枝同埋啲木紋咧，相對畫出嚟咧都還 OK 嘅，唔會話太假嘅。但係呢個樹枝嗰度咧都有啲唔尋常嘅毛出現咗噶啦。嗱，呢張相咧就係我成日都攞出嚟俾大家睇㗎嚇，李佳芯嗰張相啊。咁張相其實個解像度好細嘅，咁但係經過咗 AI 運算之後咧，咁啊俾大家睇翻佢可以作翻幾多信息出嚟啊。嗱，姑勿論點，你估唔到嘅就係話佢可以填翻一堆好似皮膚咁嘅數據落去，你會見到就話隻眼雖然都唔尋常噶啦，好似有啲兩個瞳孔咁嘅嘢啦，係怪怪地啊！呢個係唔尋常嘅表現，但係其他皮膚嘅放大啊，呢啲細緻咧做得都相對唔錯，咁所以咧變到咧佢可以做到張相而家咁清楚咧，係非常之厲害。佢呢個數學模型咧做人樣方面咧，真係絕對係正嘅。呢個係另外一張係我喺好多年前香港銅鑼灣影嘅，咁啊夜晚影嘅時候，其實呢張相係有好多 noise 雜訊嘅。咁如果大家睇翻嘅時候咧，由於原相都係比較多 noise 啦，咁所以變咗咧佢嘅皮膚啊各樣嘢咧都作唔翻出嚟，佢冇乜辦法認得到呢個真係一個人嘅皮膚嚟嘅，甚至好多細緻嘅呢啲位置咧都係好唔尋常嘅作咗數據出嚟。但係呢度嗰個叫 Lucky Star 嘅呢個招牌咧，相對都還 OK 嘅。呢個係另外一個我喺中環嗰度影嘅一個模特兒啦。咁呢一張相咧都係有嗰啲叫做雜訊嘅問題都比較多嘅。但係呢一張咧佢做得比較好啲，就係話佢嘅皮膚嘅細節咧係加多少少嘅，但係仍然都好多雜訊嘅問題，所以佢放大咗咧，仍然都有好多啲唔尋常嘅色點喺度啊。皮膚嘅唔靚嘅情況亦都即係叫表露翻出嚟，我覺得其實相反地咧比較理想啲。嗱，跟住咧就想示範究竟佢係對於風景啊呢一種咁嘅圖片啊，或者叫相片啊，真實嘅時候佢可以做到幾高嘅嗰啲叫做資訊量落去啊。咁驟眼就咁睇嘅時候咧，都唔係話太信息嘅。呢個係100%。嗱，100%嘅時候咧，我可以咁講，佢嘅銳利度咧，比我當其時影嗰個鏡頭咧都再正多少少嘅。啲山上高嘅樹咧，勉強咧我哋都睇到咧係似樹嘅嘢嘅。咁雪山上高嘅呢啲紋咧，有少少加工咗痕跡，就唔係話十分之似係真係雪山上高嘅樹咁樣。即係畢竟咧，其實原本嘅數據量係冇咁精細，但係佢填翻呢啲山上高嘅樹啊嘅嘢咧，都相對都幾好嘅。嗱，但係喺呢張相我哋再下低睇咧，咁當然啦，就算去到呢個即係13440乘8960呢啲對面街嘅人樣咧，仍然都係應該睇唔到㗎。嗱，呢一個咧係日本我影嘅一個鳥居啦。當其時其實成個嘅 focus 咧都喺呢一個鳥居喎，其他所有嘅嘢咧都係應該模糊咗嘅。咁幾好嘅，呢啲樹咧，佢嗰個模糊嘅狀態咧，放翻到100%嘅時候咧，我都仍然見到係有啲樹嘅控啊，有唔同嘅陰影層次喺度嘅。咁當然最緊要就係究竟個鳥居去到咩地步咧？
嗱，如果大家細心啲睇咧，佢鳥居上高嘅呢啲油漆撲落嘅情況啊，呢啲位咧，佢仍然都做得相對唔錯嘅。嗱，呢一張咧係一張再誇張嘅相片嚟嘅。呢個喺京都嘅一個地方影出嚟嘅塔啦。嗱，其實咧當其時咧呢度有一條電線嘅。咁如果我放到100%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好清楚有條咁嘅電線或者係叫引電嘅線啊，就係一路咁落嚟嘅。係好誇張啊，好清楚㗎。咁啊，其實影呢張相嘅時候咧，啲樹咧就未必一定係凝固得好犀利嘅。咁但係咧呢個都要同大家講啦，呢啲樹葉啊嗰啲嘢咧，因為都係 AI 老作落去㗎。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應該都係有啲唔尋常嘅，變成一啲色塊嘅，即係佢未必一定認得到係樹葉啊係點樣嘅，所以變成就有少少好似一個模糊咗嘅狀態咁樣樣嘅。咁而好遠嘅呢個塔咧。嗱，其實我真係唔知道係咪真係咁上下樣啊？咁而家熒光幕就俾大家睇翻即係呢個京都嘅呢個塔係應該點啊？咁但係感覺上咧都應該算唔差嘅。嗱，呢個咧就係香港嘅一個海灘啦。咁呢張相其實係一張長步嘅相片嚟嘅。咁啊有少少咧都係叫震咗啲啲啊個鏡頭，就未去到咁 perfect 嚇。平時就咁咧，拎出嚟俾人睇咧，都唔係太遜色嘅。咁但係咧，如果經過咗呢叫 AI 放大咗之後咧，係有少少地方係有啲鬆咗嘅。咁但係咧，你而家見到嘅呢個係100%嘅相片咧，每一條嘅呢啲叫做鋼纜啊，仍然都係清晰可見啊，係好誇張啊！咁甚至咧，其實呢啲咧係嗰啲飛機嘅燈嚟嘅，都相對做得幾清楚啊！咁啊，跟住啦，超遠嘅對面啊嘅呢啲燈咧，其實你見到咧，佢放大出嚟個效果咧都幾唔錯嘅。嗱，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示範咧，就係佢嘅一啲做花葉啊嗰個效果係點嘅。咁呢個叫做啦叫微距啲嘅花啦。咁但係如果你細心啲放大落去咧，因為原本我影嗰張相咧係有少少鬆咗啦，同埋有少少手震啊，做呢個嘅花蕊效果好遜色嘅。咁另外仲有葉嗰度咧，呢啲地方咧有啲唔尋常嘅色塊會出現咗嘅。嗱，而跟住落嚟俾大家睇嘅嗰兩張就相對做得比較準確啲，冇咁多手震嘅情況啊。去到100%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其實相對呢啲位置咧 focus 都做得唔錯嘅，佢畫得都幾靚嘅。咁但係亦都有少少唔尋常嘅白色嘅點嘅，其實可能啲水珠嚟嘅。不過當其時佢呢個 AI 做嘅運算咧，就會變咗啲唔尋常嘅白色啦。而呢一個咧，再放翻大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裏邊啲花粉啊，各樣嘢咧做得都非常仔細啊，可以咁講。嗱，呢個係香港嘅夜景啦，同樣地亦都係要求佢放大咗比較多嘅。咁但係因為原本嘅圖片咧都有少少鬆咗噶啦，咁你會見到咧佢所有嘅呢啲嘢咧都未必一定可以做得好靚啦。即係如果你嘅原本嘅相片都係清晰度未係十分之正咧，咁樣作出嚟咧係遜色好多嘅。呢個亦都係山頂嘅風景啦，亦都有同樣類似嘅問題啦。因為影嘅時候亦都有少少唔尋常嘅手震啦，又或者係叫震動咗啦。因為呢個相對都係比較長啲時間曝光啦，你會見到呢啲嘅嘢咧都係佢做唔翻個修復噶啦。嗱，呢一張咧係好多年前我去影一個海灘嗰度嘅一個石灘咧咁講嘅一張相片嚟嘅。咁你會見到佢咧呢度嘅畫翻呢啲植物咧係好誇張嘅，佢可以完全知道翻呢啲植物幫你填翻落去嘅。嗱，呢度有兩張咧叫蜜蜂仔嘅相片嚟嘅。其實咧佢對於畫即係叫蜜蜂咧，佢又唔係話叫完全 OK 晒，佢只係話叫係咁依俾到堆嘢你啦咁樣。蜜蜂嘅毛咧其實真係影動物嘅或者叫昆蟲嘅朋友知道啦，呢啲係假嘢嚟嘅。咁但係相對咧都已經唔算太差噶啦。咁呢一張咧就再細緻啲啦。咁但係咧蜜蜂嘅毛啊各樣嘢咧都係相對比較假啲嘅，即係叫做可以做得到放大，但係就做唔到真正呢啲叫做 macro photography 啊
嘅嗰個厲害嘅地方啦嚇，做唔到佢咁清楚啦。嗱咁啊，跟住最後咧就睇翻呢啲咁嘅月球相啊，可唔可以做到？呢張係冇乜經過優化嘅相片啊。咁啊放大咗之後咧，見到好唔尋常嘅綠色點出嚟嘅，呢啲唔使諗啦，佢都學唔到嘅。咁啊呢個咧係大潭水壩嗰度啦。咁其實呢個係長步啦。咁亦都有個喺呢度咧有嗰啲叫星嘅移動啦，同埋有嗰個叫做飛機嘅航線嘅燈喺度啊。整體上嚟講咧，我覺得咧佢做出嚟嘅水啊嗰樣嘢咧都唔算太遜色嘅，都 OK 嘅。嗱呢一張咧係其實一張合成相嚟嘅，好多張嘅長步啦，最後就我攞翻一個專係個少女企翻喺呢個位置啦。嗱佢比較厲害係咩咧？其實原本嗰張相個少女樣係冇咗啊，模糊晒嘅，但係呢度咧。佢嘅 AI 咧幫我叫做填咗個樣落去嘅，即係我呢度大概都見得翻嗰個少女嘅樣係戴緊粗框眼鏡。其實我原本係完全影完，我唔知佢一個樣係點嘅。呢個樣應該都係個 AI 有少少老作咗出嚟噶，咁但係相對個效果都唔錯嘅。嗱呢一個咧亦都係京都嘅一個地方啦。咁呢一個最主要就係話，究竟佢啲最後啊，佢超細嘅文字啊，佢能夠寫到幾多，作得到幾多？嗱。咁呢度咧一放大到100%之後咧，大家就開始見到啦。咩叫老作嘅中文啊 ？AI 就有呢樣嘢啊！你見到呢啲字咧，完全唔尋常啦，唔係噶啦。另外仲有呢個木蘭啊，其實呢個唔係木嚟嘅，係應該石嚟㗎。佢已經用咗唔尋常嘅圖案啦。另外呢啲字咧，細心啲睇咧，全部好多都唔係日本或者中文字啊，係一啲佢 AI 老作出嚟嘅嘢嚟㗎。另外呢度咧就最後俾多大家睇一張又係 AI 繪圖畫出嚟嘅相片嚟嘅。咁最近我自己發現咧，如果你畫呢啲叫 AI 繪圖畫，想呢一個 workflow 做得比較好啲咧，你緊記一定要喺繪畫嘅時候講明啲皮膚係有一定嘅細緻，就好似而家熒光幕嗰句嗰個提詞個字啊。因為有呢個字之後咧，你就可以幫佢咧，就算做到100%嘅放大啊。你會見到咧，全部皮膚嘅細緻嘅紋路啦，有啲唔完美嘅少少瑕疵點啦，眼眉毛啊、眼一毛啊，即係嗱，譬如眼眉毛喺呢度啦，非常之好啦，眼一毛啊呢啲啦都好，即係非常之銳利啦，仲有啲皮膚啊，仲有呢啲少少嘅色點啊，都會做晒出嚟，係好正。變咗咧，你可以。好開心咁，直接係透過就係加咗頭先講嗰個題詞咧，再加埋 AI 放大呢張相咧，就完全做到係14400啊乘14400㗎啦，係非常之大尺寸嘅一張相嚟嘅。今日同大家講咗好簡單嘅呢個透過 Seek VR2啊呢個改良版嘅工作流程，令到大家可以唔使咁多 FreeRAM 咧，都可以放大到好大張相啊，唔係上次之前講嘅咁細張啊。而最重要嘅就係話咧，佢裏邊可以保留翻之前講嘅好多細節，甚至就話再比之前講嘅嗰個做得更加靚，因為之前咧係用唔到呢個最高嗰個數據量嘅數學模型嘅。咁啊呢一個咧相對咧可以用少啲 VRAM 都做得到。而最緊要係咩咧？好多人物嘅相片啦，仲有就係風景嘅都還可以啦嚇，做得比較理想啲嘅。不過咧咁多種嘅今日示範嘅圖片啊或者相片之中咧，我覺得咧人物呢個咧係做得最理想嘅，因為風景咧佢有機會老作嘅時候咧，啲字係大家見到啦嚇，係唔尋常嘅。另外仲有就係話咧對於雀鳥類咧，暫時都幫唔到大家啦，佢哋嘅放大咧嗰個效果同埋嗰個最後嘅出嚟嗰個情況咧，都仲係唔係好得嘅。咁呢個可能如果大家有啲雀鳥嘅相片啊，或者某啲動物嘅相係需要幫佢哋放大咧，可能暫時都要俾翻啲銀兩嗰啲供應商去買翻佢嘅服務。咁啊好多謝大家觀賞片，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鐘仔，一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啦。記得俾埋個 like 個片，等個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尤其是咧有機會需要攝影嘅朋友咧，學埋呢啲叫 AI 放大嘅功力咧，可以幫你哋做得更加多嘅創作嘅。多謝晒。